少龍，呢個破爐舍就係你所講日進斗金嘅風水寶地，連牌匾都冇個喎。朕而家就賜名大秦鐵板御膳房。阿大王，呢度咧就唔係軍營，呢度咧係一個商場嘅鋪位，大約咧就2424尺。呢個空間都足夠你佈陣啦，係嘛？呢度空間道環寬闊，比朕嘅偏殿大一些，勉強能容納朕嘅隨從啦。睇住啊，呢個控溫烤肉啊，全靠佢啦。呢個烤肉啊，比起你戰國啊快100倍啊！雕蟲小技，朕乃大秦天子，此等調兵機關，朕一睇就識啦。阿大王，你唔好搞爛我個鐵板啊！你個廢鐵啊！呢個控溫唔係你個虎符嚟噶。呢度咧所有設備裝修啊都齊全啦。又有水花，又有廚房，仲有2個特別嘅儲物空間添。呢度儲物空間都尚可，朕嘅金銀珠寶都可以塞落幾箱啊！哇，少龍，你睇下呢度好仲旺過咸陽城嘅市集啊！如果喺呢度賣烤肉，一定可以賺到盆滿缽滿，填補我大秦嘅國庫啊！梗係啦，呢度啊又近地鐵站，仲有咁多大型屋苑，將我商場出名咩啊？丁財兩旺啊！呢度做生意做足你手軟啊！大王飲翻杯先，祝我哋嚟緊生意興隆，大展宏圖。生意興隆可以，但係分成朕必須佔70%，朕乃大秦天子，仲要管飯，包我一日3餐烤肉，另外清酒2壺。大王啊，咁使唔使包埋你住啊？你一個人要70%，仲要包埋你食，咁我仲識做嘅？咁朕嘅烤肉江山都還未到手，少龍萬事都可以商量嘅。弊，呂不韋呢個老狐狸，唔知邊度收到風，知道揾咗壇好生意，諗住過嚟分一杯羹添。呂不韋呢個狗賊啊，朕一定要搶奪呢塊鐵板寶地。唉，呢個大王真係啊！